系咁，今日咧出边就啊，大约系零下13度到啦。咁二月嘅时候咧，呢度都系咁噶啦。咁但系呢度啊，而家就天朗气清，就蓝天白云。咁所以琴日嗰啲 freezing rain 咧，今日啊，琴日我话过冰封咗嗰啲树啊，嗰啲咧就仲喺度。咁太阳晒落嚟嗰阵时咧就好靓，咁啊宁愿有阵时咧就。哈，show 下嗰啲相好过影下我嗰、那个吓咁嘅样啦吓，咁咁睇下啲冬天呢度咧系点，咁啊啊话到明啊吓，申报咧我就唔系话鼓励大家移民嚟呢度，亦都唔系话唔鼓励大家移民嚟呢度，咁所以咧就冬天嘅时候咧呢度梗系系比香港冻嘅吓，咁啊。同埋咧，係幾 ice 下嘅嚇。咁你零下13度咧，係即係行嘅時候咧，我諗我嚇呢一兩日都要買翻嗰啲 spike 啊，即係係套喺個靴嗰度啊。咁行路嘅時候咧，就啊踩落啲冰度咧，唔怕跣死，咁起碼即係跣低嘅機會都少啲啊，唔會話即係都跣嘅嚇。咁啊～今日或者前一兩日咧，啊就南華早報啊就有一個嘅文章，就話嚇舊年即係2021年咧，就差唔多有14,500個香港人咧係申請嚟加拿大咧係工作。或者咧係嚟讀書，即係啲 OWP 啊，同埋study permit 啊嗰一類咁，咁啊14,500人，咁因為佢哋好多咧都係啊想係離開香港啦，咁有唔少人咧係揾工噶。有9,100個揾工，同埋5,355個咧係study permit 咁講，咁啊話到明啊嚇 ，working permit 同埋 study permit 咧就唔係移民嘅嚇，咁啊未必可以係有呢個攞到永久居民嘅，但係你好多時咧。是申請的時候咧，係呢一個咧，係一個嘅渠道嚇。點解咧？譬如話，如果係open work permit 咁，如果話咧，因為加拿大舊年啊申請公布咗啦，如果你係即係咩 stream B 啊嗰啲咁啦，如果你喺3年內做咗1,560個鐘頭嘅 full time work 咧。咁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申請永久居民咁嚇。咁啊，都有成698個人咧，佢哋嘅申請咧係被拒絕，或者咧佢哋自己啊 withdraw 咗啦嚇，退回咗啦咁。咁如果你計下係14,500人，咁就698，即係700人到咧係被拒絕或者係終止咗啦咁。咁、那個 percentage 真係唔係高嘅啫嚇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有唔少嘅人咧係申請 BNO 咁。咁啊，有啲 survey 就話過啦，即係如果香港人申請咗 BNO 係離開咗香港嘅咧，咁佢哋多數咧都唔會係再翻嚟香港嘅咁。咁啊，用亦都有一呢一、這個南華早報亦都話過咧，就係、是、如果有啲乜嘢人係申請係嚟做工作嘅咧咁。咁啊，好多咧，譬如後生一啲嗰啲人咧，就唔會做一啲所謂 blue collar 藍領工咁嚇。咁啊，後生一輩啊，嗰一啲咧就唔會嘅咁嚇。但係反而咧嚇，即係年長一啲嗰啲咧，咁啊做乜嘢工都唔緊要嘅嚇。咁啊嚇，因為咧佢話即係。藍領工實在我在以前那些片都講過了，在這裡是真的很等人的、譬如說是建築啦、很多啦、
或者是一些是 trace 那些的工，是这里是真的好，即係好好吃香嘅，真係好熱。咁但係咧就啊，香港人嚟講咧就唔係好睇得起做藍領嗰啲啦嚇。咁、啊、仲有咧就係、是、如果喺快餐店，即係或者咧喺酒店做嗰啲咧嚇，香港人咧就唔雖然有好多空缺，但係咧嗰啲移民顧問啊都話。香港人咧就唔會揾呢一啲咁嘅工嘅，尤其是後生嗰啲，反而係中年一啲嗰啲咧就冇問題嚇、啊，因為佢哋可能咧係真係有咗啊家庭啊有細路咧，所以做乜都冇計啦咁嚇。咁 啊，南華早報呢度咧就話有一個50歲嘅。人咁啊，唔知道係喺係男係女啦嚇，係、啊、有碩士學位嘅，喺香港咧就做到好高級嘅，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嚇喺、啊、某一間嘅快餐店嗰度咧，佢係寧願啊做收銀員咁，冇計嚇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有兩個細路仔咧，係啊讀緊中學，咁唔好計啦嚇，咁即係為咗個1560个钟头咁嚇，做呢一個 hospitality， 即係啲酒店啊 catering， 即係餐廳嘅，亦都有啊。再好多啊呢啲咁嘅工咧，喺加拿大就真係唔係話認真難揾嘅啫嚇，咁、啊、所以咧就嚟到揾工咧，即係咁啊，梗唔係 100% 嘅嚇，咁啊，實在就唔係難嘅嚇，尤其是係大城市啦嚇。咁啊，人工幾多啊？咁啊，咁啊，話15到24岁嘅人，即係後生一啲啦，喺 customer service 嗰啲咧，就大約係每一個鐘頭咧就賺到17蚊到啊加幣咁。咁即係如果你係每日做8个钟头，就你唔做禮拜六、禮拜日，咁就即係做22日到啦一個月，咁你就差唔多可以係賺到2900几蚊，即係3000蚊留下嘅。咁呢個就係咪可以係即係賺大錢咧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啦嚇。咁但係咧喺呢度咧都算係即係啊中中等等啦嚇、啊，算係咁噶啦。咁如果你計起香港嚟講，咁啊梗係即係如果你喺香港係做到啊乜嘢 senior position 咧，咁梗係香港多啦嚇。咁冇得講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啊24岁15到24岁有咩 senior position 咧，真係冇乜嘅嚇。咁、啊、所以即係如果你話夜零歲嘅後生仔後生女咧，咁都算係吸引嘅。咁嚇，睇下啦，睇下你點啦嚇。咁啊，仲、啊、有另外一啲嘅國家就好多香港人去嘅，譬如係澳洲啦嚇，同埋呢個美國。咁美國咧實在就唔係咁易入嘅，澳洲都係易一啲。咁據講啦嚇、啊，英國咧因為就啊好多，即係如果你有 BNO visa 咧啊，就真係唔係咁難嘅嚇。啊就算是澳洲也好啦、啊、澳洲呢都有8800人呢是、上了这个澳洲的所谓的救生艇咁、啊、都有的吓，咁啊，但系点都好啦吓，咁而家咁通常喺農曆年的時候咧，就唔係話香港人咧會揾移民啊離開嘅月份嘅，通常揾咧就係梗係7、8、9月咁，即係啲仔女係就嚟會翻學啦，咁或者係去9月啊乜乜學校咧要開課啦，咁咁係8、9月咧係最高潮。咁但系而家你疫情嘅關係咧，咁冇得講啦嚇，咁、啊、人數係可能咧就即係被牽制咗啦，啲人唔可以話喂
話去就去，話走就走，因為未必有機嚇。就算有機咧，都要係即係好煩嘅，唔係咁易。咁只可以講一句啦，就係希望今次嘅疫情啊，就快快脆脆完。咁唔係移民唔移民嘅問題，係真係大家可以啊，唞翻一口氣。咁樣樣成日係咁樣樣困住，無論你係困住屋企好，或者困住啊，唔可以啊去下第二笪地方旅遊又好，公幹又好咧。呢一個係對民生嚟講咧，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牽制啊、衝擊啊，你用乜嘢名詞都可以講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，咁啊，我會下次咧講下啊加拿大呢一邊嚇，而家嚇發生咗一啲啊嘅事。